就係中美貿易戰咧，先至令到中國好多有方面要改革，有改革之餘咧，先至有機會。機會嚟講咧，亞太區同埋新興市場咧較為吸引。中國政府俾佢哋去爆煲，就係因為有咁嘅信心，可以承接到而家呢一啲虛擬貨幣，你可以做完一個又做第二個、第三個。歡迎大家嚟到今一集嘅我要做訪問啦。咁今日咧請咗真係萬人啦，去到惠理集團嘅總部咧，我哋去訪問呢個惠理集團嘅總裁啊。咁啊，歐博士啊，歡迎你，歡迎你係啦。歐建龍博士咧係大有來頭啊，好得意喎。咁啊，歐博士咧之前咧其實係讀物理學，咁都係讀到博士嘅。咁啊，後面咧其實就專比較上研究一啲 quant 即係啲量化分析咧，亦都係避開過呢個歐債危機咧。咁我哋聽翻咧都係津津有道嘅。咁先後咧喺中銀香港同匯豐嗰邊咧，都喺資產管理度咧做一啲嘅決策高層方面啦。咁而家係惠理基金，首先咧都代朋友同埋觀眾咧問一問啲可能 personal 嘅嘢，因為咧我哋上網研究咧，其實你接受嘅訪問嘅次數係極少嘅，所以話今次咧都係半獨家。咁我哋梗係趁呢個機會問下啲先，問下啲嘢嚇。咁其實咧我都係讀 Eng 出身，不過就基本上讀物理學讀到博士咁樣。其實點樣去講翻之前點樣去橫跨呢樣嘢去到金融界嘅咧？其實其實中國人講得好啱啊，天時地利人和。我啱讀完我個PhD 嘅時候咧，咁啊英國咧啱有個叫 Big Bang，咁就係要揾一啲專係做數學研究嘅物理研究嘅人咧，去做呢個股權嘅計算。其實股權咧後邊嗰啲數學咧，其實係喺物理學上面好基本，因緣際遇啦，咁就入咗呢行啦。明白。去到後面咧，其實都係用翻呢啲嘅模型啦，係咪先用翻啲數學去計算？係投資其實好多時都睇數據啦。咁但係咧，我亦都有一個經驗嘅，就係數據整係死嘅。所以我哋惠理咧係做呢一個價值投資咧，係真係好緊要嘅，因為好多時數據已經反映咗市面上嘅嘢㗎啦。咁但係前景係點樣去研究？間公司係咪有投資價值咧？就真係要親身去做好多研究先至可以做到一個決策。所以呢個平衡都其實好重要嚇。咁我哋都係帶到我哋實際啲宏觀啲嘅問題先啦。咁我哋見到19年其實唔止啦，18年都幾動盪，特別係中美貿易戰啦。咁其實咧香港咧，我哋仲想買港股，面對亞洲其他嘅國家，可能係甚至係南韓啦。咁我哋識啲行內人，佢係新加坡嚟嘅。咁其實佢都睇到個 trending 咧，指香港個資金啊，或者嗰個嘅 branding 都好似想下降咁。咁喺呢個咁多競爭底下，香港仲有冇競爭力，或者長遠其實港股咪應該完全唔掂嗰個咧咁樣？其實香港咧係一個好重要嘅地位嚟嘅。咁我首先講翻大家即係知道嘅事先啦。其實中國過去咧對外開放咧同改革咧，每一次咧重要嘅措施咧都係用香港去做試點嘅。舉個例。H 股啦，上市啦，跟住有點心債啦，跟住人民幣嘅外匯中心啦，香港又係第一嘅。咁跟住就有呢個基金互認啦，跟住其次緊就有 Stock Connect 啦，係啦，同股唔同權嗰啲啦，係啦，呢個跟住有 Bond Connect 啦，咁而家再有個大灣區呢樣嘅策略。咁所以其實因為香港咧係有一個好成熟嘅經濟體系，咁同埋我哋好多外邊嘅投資者咧，外國嘅投資者而家咧係逼住一定要投資中國，因為中國已經入咗指數啦，好多唔同國際嘅指數。首先咧，其實我哋喺2018年嘅時候咧，係年尾嘅時候咧，我哋每年我哋都有一啲展望啦。咁我哋同啲客人講啦，其實舊年咧我哋睇好 A 股。雖然當時好多人話哇中美貿易戰喎，但係因為就係中美貿易戰咧，先至令到中國好多有方面要改革。咁而改革之餘咧，先至有機會。咁所以我哋基於一樣，舊年已經開始咧，2018年尾開始，因為覺得要睇好 A 股。咁再加上就頭先我講過A 股入咗指數啦，咁好多外國投資者而家唔係佢就係話跟住指數去投資啊，有一啲較為專業啲、大啲嘅機構投資者，佢直情係要將中國抽出嚟，當係好似投資亞洲。而家好多時啲人投資亞洲，將日本抽開噶嘛。因為日本太大啊嘛，影響晒成個亞洲。除咗日本咁樣。係啦，但係而家調翻轉，而家咧好多人咧係投資亞洲咧，係將中國抽咗出嚟，抽新興市場都係將中國抽出嚟，就因為中國影響太大。冇錯。咁所以你諗下呢一個量咧係持續會嚟嘅，因為佢哋以前係由零
開始唔係講1-2%，可能有一啲大啲嘅投資者係講緊5%，佢個投資嘅組合。咁你諗下呢個量係幾大啊？係。咁如果咁嘅情況底下，我哋當係一個咁嘅宏觀咁嘅投資啦，其實你會覺得邊啲嘅行業或者嘅區塊其實係可以去受惠到多啲呢？喺中國咧，我有5個行業咧，我哋係較為睇好嘅。第一個咧就係消費啦，大家都知道中國嘅市場嘅，大家有消費嘅增值。消費增值係啦，而家其實中產咧嗰個人數咧嘅人口咧就越嚟越大嘅喺中國。咁所以佢哋咧嘅要求亦都高咗啦，係要教育呢啲高質素嘅消費。咁所以某一類型呢啲公司咧係受惠嘅。咁其實有一個例子就係大家都知嘅，就係白酒咯。白酒呢個行業初嗰陣時嘅時候係試過一個沉寂嘅，就係因為國家改變策略。幾年前咧？幾年前咁，但係跟住咧突然間又反彈得好快喎。因為點解咧？就因為以前就係一個應酬交際用嘅，但係而家做一個消費嘅項目啦。啲人覺得係一個享受，即係好似外國人飲白酒、紅酒一樣，係咪？咁呢個係一個例子。外國人都開始飲添嘛。係啊，另外一個咧就係 5G 啦，就係一個大家知道而家中美其中一個打到頭崩額裂嘅一樣啦，科技嘅競爭。咁但係咧，中國喺 5G 嗰度咧係領先嘅，咁一樣咧會帶動咗好多唔同嘅行業。首先咧就係電話或者係將來呢啲同硬件啦。因為有5G 之後咧，有 Smart City 即係智慧城市同埋有好多行業咧佢哋嘅運作模式都改變咗，因為有 AI。咁變咗喺硬件嗰方面咧，個需求跟我哋估計咧係最少係2至3倍4G 時代嘅。除非5G 唔推啫，但係中國推緊㗎嘛。冇錯，全世界都知道一定要推嘅，真係快慢嘅。德國都想推啦。帶出咗就首先簡單就硬件啦，跟住當然就組件啦，咁跟住嚟之後就消費啦。係邊一類型嘅行業係容易係可以因為 5G 呢樣嘢而受惠嘅？譬如 IoT 啦，中文係咪有我都唔知啊。Internet of Things，譬如好似你就時着衫啊，你可能咧你睇個衫做咧今日嘅天氣係幾多啊？聽電話嗰啲數據喺晒度咁出嚟。係嚇，咁而家已經有呢啲咁嘅即係咁嘅新嘅行業、新嘅科技出嚟。冇錯。咁所以呢啲都係可以大家即係留意。係啊，咁跟住其實如此類推咧，就另外一個咧就係網上嘅消費啦。大家都知道中國其實係呢一個新經濟已經係全世界最大嘅啦。一定係。咁但係另外一樣帶出咗咧就係網上嘅消費咧越嚟越多，大家都知嘅，譬如話叫車啦、食嘢啦、速遞啦、上網訂餐廳飛機都得啦，機票乜都喺晒度，乜都喺晒嗰度。咁但係其實咧呢一個滲透率咧喺中國咧喺某一啲城市2、3線城市都仲好低。仲係未？係啊。咁所以其實呢一啲啦我哋相信咧。其實而家只不過啱啱開始嘅啫，咁所以monetization 即係點樣將佢轉做金錢化，係啦，金錢化啱啱開始嘅啫。所以咧，某一啲公司咧，尤其啲行頭板塊嘅領先嘅公司啦，係會特別受惠嘅。咁仲有一個咧，就係其實亦都同科技有關係嘅，就係教育啊。係啦，呢一個咧教育呢個板塊咧，我哋都好睇好嘅。每一年咧中國大概有950萬嘅高考生，但係真正入到大學嘅咧，都等於一個香港咁多700萬，但係都唔夠，每年都咁即係嗰200幾萬點樣咧？同埋入嗰700萬入咗之後，佢都會想繼續增值㗎嘛。有差別喺度嘛？咁所以咧喺呢一方面咧2年前啦中國咧先開放將呢一個教育嘅板塊，因為以前咧係唔可以有私人盈利嘅公司㗎，私人嘅係啊，咁而家開始有啦，啲法規都好完善咁出咗嚟，所以你炒咗陣啦，前年都炒咗一大陣，係啦，但係呢一個係一個長線嘅投資嚟嘅，因為呢一個再加埋頭先中美嘅競爭咧，中國喺呢個科研呢方面咧更加要增加投資。其實頭先我哋講過中國嘅消費越嚟越增加啦，因為經濟啦嘅蓬勃啦嘅增長啦，同埋另外一樣嘅隱憂咧就係人口老化。咁人口老化帶出有咩需求咧？同埋人嘅消費嘅能力都高咗，就係醫療。醫療係啊，醫療呢個係啦。雖然最近舊年有個7+1呢個咁嘅措施，就係要控制呢啲醫藥嘅投標嘅過程。咁但係其實咧好似中國人咁樣，有危亦都有機。咁亦都帶出咗某一啲公司咧，啲尤其是啲龍頭嘅公司咧，佢喺醫藥嘅創新研究同埋透明度高嗰啲公司咧，
係值得投資嘅。係，同埋都係算係必須嘅嘢嚟㗎嘛，即係都係國家一定要推嘅嘢。呢一個板塊咧，我哋係好睇好嘅。嗯，其實仲有好多但係呢5個主要嘅投資概念咧，我哋又其實2018年嗰陣時已經開始同啲客戶咁講。呢啲係長線啲嘅投資嘅理念。我又抄下先嚇，基本上你都可以投資下大家嚇。咁啊嗱，而家嚟到即係過咗19年嘅時候，嚟到即係新一年咁樣啦。咁我哋見到美股升到冚聲，可以話全球數一數二升20幾%，即係一個指數啊。咁其實咧，大家都會問，咦，可唔可以仲投資美股咁樣咧？因為港股都有反彈上嚟嘅，但係美股仲犀利。咁可唔可以再買美股咁咧？其實嗱，如果你因為我哋始終係價值投資者，咁我哋覺得咧。美國其實係相對地係貴嘅，咁當然佢最近即係佢應該係其實歷史上最長嘅牛市嚟㗎啦，係啦係10幾年，咁有好多種原因嘅，其中一個就係貨幣政策啦，咁我哋覺得尤其今年係大選年啦，咁我哋都相信會有支持嘅，咁但係如果講機會嚟講咧，我哋覺得咧亞太區同埋新興市場咧較為吸引。因為其實佢哋已經調整到啦，係我哋覺得係有係已經到底部㗎啦。咁其實亦都見到咧嗰個公司嘅盈利啦，又開始有回復即係增長嘅狀況啦。咁所以我哋覺得係頭先我已經講咗中國有幾大機會啦。其實第二啲亞洲市場啊，尤其是新興市場啦、股票啦同債券啦，我哋都覺得睇好嘅。咁但係如果你講咧真係值博率嚟講啦，較為高啲嘅咧。我覺得都係大中華，唔單止係股票啊，其實債券都係嘅。當然好多人好擔心啦，最近內地話咁多係有爆煲咁樣，其實係好事嚟嘅。係因為點解咧？中國政府俾佢哋係爆煲，就係因為有咁嘅信心可以承接到，冇錯啦。呢個係一件好事嚟嘅，其實。而係太弱流強咁樣。其實你講得好啱，呢個字太弱流強。因為大家知道其實內地個債券嘅評級同世界嘅標準係有啲差距嘅，咁而家其實咁樣去俾佢哋爆煲咧，係有紀律地咁嘅爆煲咧，有系統地咁咧，其實好事嚟嘅。好過唔知幾時 random 咁爆煲。係啦，咁其實好多時咧，啲人過去都係好擔心話喂，其實咁係咪會令到尤其是離岸嘅中國嘅高息債券受影響啊？你知道因為賣廣告啊，因為我哋係最大嘅離岸中國嘅高息債券嘅基金管理。我哋個基金係最大嘅喺市場上面，喺呢一方面咧，其實我哋睇好嘅。其實其中一個板塊好嘅咧，就係房地產。你覺得奇怪，哇咁經濟收縮喎，點解房地產咧？房地產咧咁樣。其實房地產咧係一個 cash flow business 嚟嘅。咁所以我哋咧個團隊咧去做好多深入嘅研究分析嘅數據之餘咧，就去見啲公司。我哋債券投資團隊咧，其實好似股票投資咁樣，真係去訪問公司嘅管理層啊，咁佢唔係淨係靠睇數據啊。係，要有時坐下睇下親身。因為咁你先至明白今年風險喺邊度，咁你先可以翻嚟研究究竟個投資個價值喺邊度，個風險同埋個回報係咪成正比？呢一個好多人唔知啊。其實呢一個中國嘅房地產咧，尤其是係喺海外出美金債券嗰啲咧，好多都係上市公司嚟嘅。咁同埋咧，過去嗰年咧，2019年咧，佢哋嘅評級而升咧係多過係減嘅，都唔少。我見到 A 啊、B 加嗰啲咧都有份㗎，即係好多係啊，所以其實尤其2、3線咧，你見到嗰個需求咧都仲喺度嘅。OK。睇翻個資產嘅調配啦，其實咧呢10年係好得意又古怪嘅。點解我咁講咧？因為之前咧我哋10年前冇聽過嘅，譬如負利率啊，突然間又出現咗啊，跟住我哋又衍生一啲嘅虛擬貨幣啦。因為負利率可能大家對美金冇信心，又唔想買黃金啊，虛擬貨幣，咁啊導致一啲可能係而家可能啲市面上即係香港可能未去有嘅，但係譬如 CFD 啊都開始有嘅，係啦，都開始有，但係唔係好盛行啦，係啦。咁對於香港你覺得個監管或者將來嘅發展咧，係要 embrace 一齊要有埋呢樣嘢，定係我哋有自己定位，我哋唔應該參與虛擬貨幣，或者你應該覺得個定位點樣去包容到，或者迎接到呢個機會，定係自己有個發展喎？香港呢個好好嘅問題，其實。虛擬貨幣背後嗰個概念啦，嗰個 blockchain 啦，呢個概念係好好嘅。
咁其實有好多政府咧嘅機構啊，其實都喺度研究緊，譬如好似中國啦，已經設立咗一個好似係個數據嘅研究電子貨幣啦，或者嘅研究中心啦。咁但係咧，頭先我哋講嗰個虛擬貨幣嗰啲啦，咁但係炒賣成分咧就好濃。你睇翻佢呢個概念咧，初開始嘅時候就係諗住金融風暴之後咧，好多有一啲投資者覺得，喂佢呢啲所謂國際貨幣失去咗信心啊，咁即係政府係中意引多啲銀紙，咁就得負利率都得嘅，係負利率都得嘅。咁但係問題就係而家呢一啲虛擬貨幣，你可以做完一個又做第二個、第三個，咁其實亦都對佢開始個湯頭嘅概念咧係背道而馳，因為你都諗住就係一個好穩定嘅，係啦，有一個有限量嘅，你唔係咁容易話要引就引嘅。咁但係而家我做完呢一個，做第三個、第四個、第五個都得。但係最主要就係監管啦，你講得好啱。咁但係背後嗰個概念係好好嘅，所以你見到有好多中央銀行開始研究呢樣嘢。咁再加埋頭先我哋講，而家呢個科技咁緊要，將來有5G，好多時好多交易都係網上去做㗎啦。係點樣去令到網上交易更加安全？安全，所以都好得意嘅，因為咧我哋成日都講親 blockchain 咧，大家都諗起 Bitcoin，直情跳咗幾個，跳咗幾步，其實兩件事嚟㗎嘛。係啦，冇錯。即係最緊要係個技術點樣去融入到，其實係唔一定去虛擬貨幣嘅。其實 blockchain 可以去做保險咧，而家好多人做緊。係啊，你講啱啊。係啦，即係買衫啦。係啊，因為安全啊嘛。係啦，去平台化咁樣咯。係啦，咁所以我哋又衍生到，譬如 CFD 其實都去平台化喎。咁其實香港嘅定位又點你覺得？其實 CFD 咧有啲類似頭先我講概念咧，後線咧其實市場一早已經有 futures。係嘛？你話係咪一樣？一樣噶嘛？係，即係概念一樣，只不過佢個交易嘅方法唔同。咁同埋佢唔係喺交易所嗰度係掛牌去買賣。咁我哋叫做 OTC 啦。係嚇，咁所以頭先你講得啱啊，因為 OTC 咧個風險亦都大嘅，監管好緊要。譬如我舉簡一個例啦。如果我喺呢個交易所度買咗個股票，而個經紀行出事咧，可能咧短時間我攞唔翻我個股票，但我知道最尾可以攞得翻嘅，因為有做中間人。係啦，你講得好啱啦。咁但係如果我over the counter 呢啲咧，咁就大件事啦。我個 book 突然間冧咗，就冧咗㗎啦。就算帳面贏錢都好啦，你都乜都冇㗎啦喎，可能係啦。咁呢個其中一個風險啦。另外一個咧就係槓桿啦，當然又係槓桿更加風險啦，大啦。咁其實喺歐洲一啲監管機構咧已經開始咧係睇緊呢樣嘢，限制佢槓桿嘅比率啊，同埋佢嗰個訂金啊嘅要求啊點樣。其實好在香港市場已經有㗎啦，只不過係唔同嘅衍生嘅工具嘅。如果講緊呢個 blockchain 呢個技術或者去平台化嘅技術，最主要其實都係監管問題。因為如果監管得不善咧，其實可以係即係雙刃劍咯，即係可以有辣有唔辣咁樣。係啊，你再虛擬貨幣可以升到即係一條直線咁，跟住突然間咁就插水式，仲要去到2萬蚊先買得，咁咁大件事啦。OK，冇錯啦。咁所以呢個都係幾比較重要。咁嚟緊嘅一年咧，其實惠理基金啦、惠理集團啦，其實會比較上，你覺得全球嚟講會 focus 喺邊啲嘅基金？你覺得係？即係譬如我都想被動啲，我都想買啲惠理基金啊！你哋個方向咧，其實會擺喺邊度？你覺得係最吸引嚟講？有唔同嘅風險同回報啦。咁如果一啲投資者係想有一個穩定啲嘅咁可以啦買我啲平衡基金，因為我哋會幫你啦係負責幾時買賣股票同債券咁係做一個環球性嘅配置咁如果有一啲投資者覺得我自己都有自己嘅意見去投資嘅，中意買股票嘅，咁頭先我講咗，我覺得大中華區啦，值得考慮嘅。咁我哋有好多啦，譬如大中華好出名啲嘛，係啦，冇錯啦，係啦，我哋有旗艦基金，同埋仲有另一隻旗艦基金咧，就係介嚟收息高息債券嘅，就係高息股票嘅，就喺亞洲區嘅。咁呢一個亦都係一個可以考慮嘅。如果講債券嘅，頭先我已經講咗啦，咁我哋亦都有唔同嘅風險嘅債券基金嘅。講緊高息嘅中國高息債券啦，咁我呢個係相當睇好呢個地產板塊嘅。OK 咁即係中國嘅係啦咁如果係想有啲較為平穩啲嘅，咁我哋都有啲 investment grade 嘅投資級別嘅一個嘅基金。明白。咁其實咧，頭先我哋都講咗，我哋對新興市場同埋呢一個healthcare 啦咁呢個我哋都好睇好啦。咁所以咧，我哋咧今年咧亦都要將會喺我哋喺歐洲咧有註冊嘅新興市場嘅股票啦同埋個債券基金同埋呢一個 healthcare 嘅醫療啦嘅基金啦，都拎翻嚟香港登記註冊。所以其實都講得好明顯㗎啦。基本上下年個大方向策略咧，大家真係好好
即係都需要做個參考啦。咁亦都係大家要明白頭先即係歐博士俾啲意見，可能亞洲嘅乜嘢、中國嘅乜嘢，其實都好明顯嘅。不過你眼睇個價格係去低位咧，硬係過唔到自己嘅關，好似會再跌喎咁樣。咁我諗大家都要分得出咯，即係價格同價值。其實都係兩件事嚟嘅，同埋好多時投資唔需要一次過去做嘅，唔同時間咁去做。係啦，呢個亦都係我哋可以話，即係一班嘅投資者、散戶咁都好，即係其實係我哋嘅強項嚟。即係我哋唯一嘅優處，其實可以分段、可以分注，有時間，即係唔一定係話，我下個星期一定要賺錢，咁咪就搏晒佢咁樣。所以大家都要睇翻個策略咯。同埋一啲分開投資同投機係好唔同。係啦，呢個亦都係我哋口號嚟嘅，所以今日咧呢集訪問就多謝晒歐博士上嚟，即係非常俾面啦。咁啊，記住我哋嘅口號啦嚇，有咩嘅都俾個 like， 俾個 share， 同埋下面咧留言啦。咁啊，投資唔係大專利，下次見大家，拜拜。喂，各位準備半退休都要去加拿大攞時㗎啦！入行13年嘅心聲咧，點樣連賺20%？同大家有晒程序，你可以複製翻，你都一樣可以連賺20%㗎。香港站2月17號準時見大家，係免費嘅，帶埋朋友嚟啦！新嘅一年咧，希望大家一齊進步啊！2020年我哋要繼續有唔同嘅免費試堂同分享會，大家有興趣嘅 click 下條 link 了解下報名啦〜